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之前咧好多人買咗呢個21號嘅 Brown Red 或者24號嗰個 Rose Pink 咧，就覺得佢個顏色好透，唔知點做好。咁我見好多人都會嘗試用一啲閃片去油嗰個指尖嘅位置，即係希望可以遮到個指緣線咁啦。咁今日咧就想幫佢哋做一個少少嘅平反，就係其實呢啲冰透色咧用嚟畫 layer 嘅話咧係可以出到一啲好靚嘅效果嘅。通常我會攞嚟做一啲疊塗嘅方法，多過係揾嘢冚喺佢上面咁樣咯。今日咧我就諗咗一個咁樣簡單嘅以深深為主題嘅一個琥珀色美甲，配上一個少少嘅髮色，做一啲點綴啦。而食指同埋無名指咧，我就會特別為咗襯托佢呢一個冰透色咧，就畫出一個 layer 嘅心心。而手指公咧，亦都會配合一個銀色嘅貓眼咧，去畫出一個有少少浮雕感覺嘅一個大心心。因為都嚟緊情人節啦，可能大家都會想畫一啲 sweet 啲嘅花色咁樣嘅，咁所以就設計咗呢一個琥珀嘅心形美甲。如果有興趣睇嘅話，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入正題啦。咁手指公咧，我哋先會用呢個13號色嘅 Ivory 薄薄咁搽2層打底嘅。因為凡親呢啲白色啊、象牙色呢一啲色系咧，都係比較難搽得均勻啦。如果係啲深色，即係紅啊、藍啊嗰啲，會比較容易嘅。咁白色嘅話，通常第一層搽都會覺得好似有少少一笪笪啊，或者嗰啲掃痕比較明顯，都係正常嘅。咁當然隨住自己練習多啲又會好啲啦，或者通常薄薄地咁樣搽翻2層至3層呢，咁出嚟望落都會均勻啲咯。好，先有咗第一層，跟住就再搽第2層啦。你會見到上咗第2層之後呢，明顯係比你搽1層嗰時個感覺均勻好多嘅。如果真係覺得好唔均勻嘅話，你都可以考慮薄搽3層咁樣咯。分開幾層嘅話，出嚟個效果就會好啲咯。咁搽完第2層，我哋再照燈畫彩繪。我哋油完個底色之後呢，先用呢個酒精面抹咗面嗰啲底膠先。咁一間畫出嚟個公仔就冇咁易化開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先試用呢一個銀色嘅晶石貓眼去畫個心嘅，先大概畫一個心嘅輪廓出嚟啦，喺正中間嗰度。咁你可以稍微畫細少少，然後等個輪廓畫好咗之後咧，先至用填顏色嘅方法填滿佢咁樣咯。如果驚自己太手殘畫得唔好嘅話，去到個尾嘅時候呢，就輕輕拉少少尖角出嚟。咁畫咗個心呢，你就可以睇下會唔會兩邊有啲位唔 balance 嘅話，就微調一下，填翻滿佢。好，咁就點咗心形出嚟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唔使照燈住嘅，我哋先吸咗個貓眼光出嚟先。咁就喺左邊吸一吸，右邊吸一吸，咁你就見到呢個心心好閃好靚咁樣，將個光推咗中間嘅啦，稍微上下都吸下咁樣。咁正面睇就會見到嗰個銀色光浮咗出嚟啦，我哋就可以去照燈。好，照完之後呢，因為我想嗰個心係配合翻個紅色嘅主題嘛，咁就我哋就用翻呢一個 brown red 嘅顏色係21號，咁就喺翻頭先嗰個心上面填多一層嘅啫。咁就令到佢變成一個酒紅色嘅貓眼啦。手法就完全一樣啦，同埋因為今次有咗個心形喺底度呢，就好似 copybook 咁樣喺佢上面填翻一層嘅啫。去到啲邊位呢，就盡量貼近啲。唔好話留翻啲銀色邊喺度，因為咁就會露咗餡，人哋就睇到你係其實係一個銀色貓眼咁樣咯。盡量貼近啲佢個邊，你可以寧願稍微大過個銀色少少都 OK 嘅，不過就當然唔好出界太多。
完呢，我都會想再稍微點多啲，令到嗰個紅色嘅深深突出啲，稍微填厚少少呢，佢就會有啲好似凸起咗嘅效果咯。同埋因為佢係一個透明色呢，所以稍微厚少少都唔驚嘅，佢都會照得乾嘅。畫完之後呢，就唔同角度望一望，睇下個心係咪填滿咗。咁 OK，我哋又去照燈啦。照完燈啦，亦都上 top coat，再照咗60秒之後呢，呢個就係完成品嘅手指公啦。中指嘅部分呢，我會想先用一個透白色打咗底，等嗰個顏色冇咁透明先嘅。咁透白色我哋就會用呢個嘅 base 啦，同埋呢個13號 ivory，約莫係1:1左右嘅份量，試下溝出嚟先。咁我個方法呢，就會係用 base 溝落去嗰個 ivory 度。咁你可以逐少咁加落去，唔使一次過溝得太多嘅，因為 base 會比較稀釋啦。咁所以如果個份量溝得唔係咁啱比例嘅話呢，有時可能驚太透，同埋因為佢太濕潤嘅關係呢，會令到嗰啲指甲油流質得太細膩，比較難搽上去。咁所以你可以逐少咁慢慢溝嘅，溝到一個覺得差唔多嘅份量呢，就可以開始油啦。咁我會建議一次過溝好你 total 想要嘅份量嘅，例如我今次呢一 set 會有3隻係需要用呢個透白色打底嘅話呢，咁你最好就一次過溝夠咁多隻手指嗰個份量，因為始終我哋唔係專業美術家，咁你每次溝出嚟呢，可能都會有微妙嘅一啲唔同啦，可能有一次就白多啲啊，有次又即係太淡色啊咁樣，咁你咪會出到嚟有嗰個色差咯。咁所以最好就即係一次過溝足你需要嘅份量咁先至入。咁我呢個透白色真係好透客嘅，咁所以啲搽完水你自己覺得會有一個淡啲嘅奶色出咗嚟咁樣啦。咁我就搽埋其他嗰啲先。好，咁就去到一個你覺得搽上去唔係好覺眼，但係又變咗有啲好似落咗個 filter 咁冇咁透明嘅狀態，就係我想要嘅嘢啦。OK，咁我哋就照一次燈先。好，咁照完燈啦，繼續中指嘅部分呢，我會先畫咗第一個心，即係喺底嗰個心先嘅。咁又係用翻呢個白色 ivory 嘅顏色啦。咁就喺約莫指尖，你記憶中個游離線嘅位啦，即係肉色同埋白色中間個位呢。咁就喺游離線嗰位嘅正中間，即係我會想呢個心係啱啱踩住個游離線嘅。先點兩點，稍微斜地嘅兩點，因為我想個心係斜地咁樣嘅。然後呢，就咁樣向下地連埋佢。咁一個細嘅心形就咁出咗嚟啦。咁呢個我會想填稍微實色啲嘅，因為一陣間會有嗰個紅色冚上去呢。如果個顏色唔夠深呢，就好容易俾嗰個紅色蓋過咗，睇唔到噶啦。好，點好咗第一個心呢，又照燈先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用翻呢個透紅色嘅 brown red 呢，就喺上面搽2層。你冇聽錯，係搽2層，因為咁樣個顏色先至夠深呢，做出嚟嗰個 layer 先明顯嘅。如果大家有細心睇呢，就係凡親呢啲透色啊，好似頭先搽嗰透白色咁樣呢，你搽得厚有機會就會咁樣，即係一笪笪唔平均嘅。咁所以薄搽2層，你出嚟嗰個顏色都會平均啲，咁望落去整出嚟嗰個效果都會靚啲咯。咁所以先薄薄地搽咗1層先，照完燈呢，我哋再搽埋第2層。好，搽咗2層紅色呢，你就見到會有少少好似嗰啲寶石琥珀嗰啲感覺，即係個心咧係含咗喺嗰個紅色嘅一啲 crystal 入邊嗰啲感覺咁樣啦。咁就係我想整嘅 layer 嗰種感覺啦。然後就喺佢上面咧再點埋第2個心。咁我會先第一點，即係我想高啲個點咧，就搭住佢嘅。咁就約莫係喺頭先底嗰個心嘅稍微個尖低少少嘅位啦。咁另外嗰點咧就會再低啲啲。大概係咁樣啦，咁然後又將佢哋向下咁樣連埋佢，就一個心相印咁樣嘅一個花紋啦。咁然後又係啦，用
填色嘅方法，將佢畫到兩個心差唔多大細嘅。其實我覺得前面呢個心即係稍微細少少都 OK，都靚。咁畫好，我哋又再照燈。好啦，咁照完燈啦，亦都上埋 Top 曲照60秒之後咧，呢個就完成品嘅宗旨啦。最後咧就畫埋食指嗰一個發色啦。咁食指嘅底色咧都係同頭先一樣，先用一層透白色打底啦，然後再上咗2層嘅 brown red 嘅顏色嘅，咁就可以 consistent 翻。咁然後我都抹咗面嗰啲浮膠㗎啦。畫發色其實方法好多種啦，今日咧就先講一講最傳統嘅方法。咁就我都係用翻呢一個 ivory 嘅顏色啦。咁其實你用翻佢本身嗰支掃都得嘅，不過我因為頭先點咗出嚟方便咧，我就用埋呢支掃去上啦。咁我哋就盡量貼近邊嘅位置，咁樣點上去。咁因為今次我就想畫一條好幼嘅白色線嘅啫，咁所以只需要一條直線就 OK 㗎啦。咁我就咁樣打橫，慢慢點上去啦。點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佢有啲好厚，好似腫起咗一嚿咁樣嘅，咁所以我哋要掃翻平啲啲，即係等佢唔好腫起咗一大嚿咁樣。咁個顏色未係好實係正常嘅，因為發色都要油2次，好似平時油一個實色底色咁樣嘅。就輕輕掃翻平佢啦。咁掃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係就係有條線，但係望落好似唔係好直，唔係好靚喎咁樣。咁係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即係唔專業啊嘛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需要用到一啲道具去幫你令到條線拉翻平啦。常用嘅方法有3隻。一種咧就係呢種平頭嘅掃，你見係一隻好直線好平嘅掃啦，或者咧一啲平嘅直膠筆，呢支就我平時攞嚟貼貼紙壓平佢嗰支直膠筆嚟嘅，咁佢呢一度都有一個直線嘅頭啦。又或者你如果真係手上冇咁多唔同嘅工具咧，你用翻頭先嗰個酒精棉對接，再對接出一個尖尖地嘅直角，咁用嗰個角位去幫你掃都 OK 嘅。咁我呢度就用翻我平時自己最順手就係呢個直膠筆嘅方法，通常我就會咁樣調轉隻手指咁樣擺咁樣啦，咁就去睇翻呢條線有邊啲位咧，你覺得唔夠直咧，你就將佢掃翻直佢，少量多次喎，記住係，因為如果唔係你一畫得太勁咧，好多時一係就俾你掃翻歪佢啦，即係可能本身係小歪，俾你掃到極歪咁樣，又或者咧你一掃得太多咧，條線又變咗太幼啦。大概掃平咗啦，我哋倒翻轉睇咧，都見到一條好直嘅線，咁我哋就先照一次燈先。咁照完燈咧，我哋就再重複多次頭先做嘅嘢，咁就可以令到嗰個白色線會更加實啦，得嚟咧又唔會太腫一嚿咁樣。填完色之後就畫翻平嗰條線啦。咁其實第2次畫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條線比起頭先係稍微直咗啲嘅，正常嘅，因為第2次已經好似 copybook 咁嘅啦嘛。咁都係稍微修飾下嘅啫。如果你覺得條線已經好 perfect 嘅話咧，甚至第2次可以唔使掃都得嘅。有啲少少嘅位就可以用個角咁樣掃啦。發色記住油完上面之後咧，正面呢個位都要包一包邊咯，因為白色嘅部分都要油埋個手指頭嘅。OK 之後就再照燈啦。好啦，照完燈啦，亦都係上 Top 曲照完60秒，咁呢個就完成品嘅食指嗰個發色啦。好啦，咁尾甲就畫好咗啦。咁眼前呢一個就係完成咗嘅一個好簡單嘅琥珀發色尾甲，有一個心心相印嘅公仔啦，就有2隻啦。唔同嘅顏色畫出嚟又會有少少唔同嘅感覺咯。咁可以即係有一個琥珀甲嘅感覺啦，或者呢一隻咧就係底係就咁用呢個 brown red 啦，然之後咧面呢個咧我會先用咗個銀色或者嗰個貓眼膠，即係打咗一層嘅底，再喺面頭搽翻嗰個 brown red 嘅顏色，咁有少少 layer 嘅感覺啦。亦都考慮到有啲人可能覺得我唔想用貓眼咁樣，好似望落去嗰個銀色閃太浮誇太亮啦。
又或者你覺得啊，因為本身 Daiso 嗰個 gel nail 佢係冇出一個貓眼膠噶嘛，咁其實咧都可以用呢個7號色嘅 Silver 去畫都可以嘅。咁我試畫咗一隻出嚟咧，出嚟個感覺 Silver 就會比較個銀色重少少嘅。你兩隻拍埋一齊望就會見到，因為佢本身嗰個顏色都比較一個實嘅金屬色，咁同嗰個貓眼相比咧，貓眼就會再嗰個銀色會細碎啲，會冇咁出。咁但係 Silver 嗰個銀色嘅感覺就會重啲，同埋有少金屬 feel 咁樣。咁同埋嗰個貓眼膠咧，喺唔同角度望咧係會有少少喐動浮動嘅。咁銀色嘅 Silver 就唔會啦。咁所以個效果出嚟係會有啲唔同感覺嘅。咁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去決定，到底想畫一個貓眼嘅心心啊，定還是一個銀色 Silver 金屬嘅心心，襯落去都 OK 靚嘅。咁不過我自己個人咧就會中意貓眼嗰個感覺會 sweet 啲咯。咁就俾大家參考翻。OK，以上就係今日想介紹嘅呢一個甜美風嘅一個琥珀心心嘅一個彩繪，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